咁當然呢啲咁大嘅秘密咧 ，CEO Chairman 你重大秘密你係唔可以泄漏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又要泄漏喎。點解又要泄漏啊？因為咧，我哋要得到銀行嘅支持，即係話，喂，我3個退休或者我退休啦，而家你銀行會唔會咁樣 call 翻我條窿㗎咁？所以咧，其中一個電話就打俾柯清輝，柯清輝當年就係匯豐嘅 CEO 啦嚇。好啦，咁話說咧，喺某個年份咧，有一間做電子嘅公司都唔細噶啦。咁咧有3個咧，其實唔同姓嘅創辦人咧，佢哋唔係一個兄弟嘅，即係家族嘅公司嚟嘅。咁就係一個由唔同人士創辦嘅一齊嘅公司。去到某個歲數咧，佢哋決定一齊退休啦。咁係咪件咁簡單嘅事咧？咁於是我哋就喺半島酒店咧就傾啦。我話你3個即係劉關張啫咁樣。好啦，咁冇幾耐咧，翻嚟咧講一句好笑，咁要講句唔係粗口嘅粗口啦。阿可刁難啊！你話我哋劉關張，即係話我哋遲早玩完啫。咁我唔敢，大佬嚟，我哋而家嗱決定就睇下呢3個啱唔啱做我哋嘅新主席啦。咁於是攤咗3個人名出嚟。咁其中嘅人名咧，就係一個匯豐嘅 banker 嚟嘅。咁呢個匯豐嘅 banker 咧，50零歲。咁其實我對 banker 做呢個電子製造嘅公司嘅 chairman CEO 咧，絕對唔贊同。點解咧？因為入邊牽涉到好多幾硬嘅知識。你冇電子嘅概念，因為電子世界咧嗰個波幅上落太大咧，你好容易死。咁兼且佢有一個另一個弱點咧，佢係唔識睇中文嘅。咁我就第一個 ban 咗佢，咁我就代表佢哋咧，就揀咗喺一個公共機構，呢個公共機構我開得啦，係生產力促進局嘅一個執行董事去做佢哋嘅新主席。嗱，咁本來都你生產力同一間電子公司又唔算一個好直接嘅競爭啊，咁就冇咁誇張啦，就唔係 SNK 同 Open Platform 咁誇張嘅事啦。因為話晒你點叫佢哋都叫半個同行一個同行，咁嗰樣嘢就一個半公營機構一個私人上市公司，咁牌面上係好簡單嘅一件事啦，係咪咧？嗱，實際上一啲都唔簡單。首先你內部要通過咗，而你內部通過咗咧，咁當然呢啲咁大嘅秘密咧，CEO Chairman 你重大秘密你係唔可以泄漏嘅，因為呢啲你泄，但係咧我哋又要泄漏喎。點解又要泄漏啊？因為咧我哋要得到銀行嘅支持，即係話，喂，我3個退休或者我退休啦，而家你銀行會唔會咁樣 call 翻我條窿㗎咁？所以咧，其中一個電話就打俾柯清輝，柯清輝當年就係匯豐嘅 CEO 啦嚇，咁就喂，有冇問題啊？我都冇乜問題嘅咁。好啦，咁由於咧呢間公司咧，佢有2個上市地位嘅，佢一個係香港嘅主板啦，一個係新加坡嘅藍籌啦。咁於是咧就要叫新加坡嗰邊嘅董事飛過嚟啦。咁新加坡咁啲董事飛過嚟咧，就大家傾啦。咁其實未飛過嚟之前咧，我仲要飛過去咧，就先同佢打咗個底。咁喺上市公司咧，今時今日咧，你要委任一個咁高層嘅人咧，其實你要經過2個委員會嘅。一個咧就係我哋叫做提名委員會 （nomination committee）， 因為有人提名；另一個咧就係薪酬委員會，即係提名過咗啦，就要俾嗰啲錢佢啦。去到薪酬委員會咧，咁就得意啦。咁於是大家就話：生產力唔係好高人工啫，嗰陣時可能係100零萬啦咁樣。咁我哋俾夠200幾就得啦咁。咁我做中間人啦，我打電話：喂，阿哥，200幾喎咁。你唔使諗啦，200幾咁嚇？點解啊？佢話我幫阿公做嘢就我犧牲自己啫，而家翻返嚟私人機構，我就要攞翻我應有嘅數噶啦，所以呢個數唔係200幾就唔係一個啱嘅數嚟嘅咁。咁卒之回手，回到幾多咧？回到個老大都唔好意思，即係因為3個拍檔啊嘛，最細嗰個
你同佢講啊，638啦咁意頭啊，得唔得啊？一約就跳咗3倍，我都諗唔到佢哋咁手鬆。咁我打個電話，喂，638啦，啱意頭啦咁於是就過咗啦。好啦，咁過咗之後咧，更複雜嘅嘢嚟啦。咁於是咧就要出一封我叫催命信。催命信就係點咧？向全球因為30幾個國家嘅辦公室，個催命信咧就話唔該你哋喺邊月邊日就翻到嚟香港，即係當然喺香港嗰度喺香港啦，咁喺全地球嗰啲就唔理你啦。總之，譬如3月3號啊，咁就要到香港，3月4號就開會。咁3月4號咧，朝頭早其實真係 keep 得幾保密嘅，冇乜人知嘅。咁就叫晒全球啲經理嚟。嗱，今日起我哋3個老嘢退休，我哋揾咗呢個哥哥做新主席啊。咁這邊廂入邊開緊會咧，那邊廂咧上市公司係要停牌嘅。好啦，咁停牌咧就係話有重大消息準備公佈，咁仲係香港、新加坡一齊停牌。好啦，咁到第二日咧就公佈啦，咁就話阿乜就準備做主席阿 Man 姐準備做主席，舉例咁樣。喺呢位哥哥接受咗個薪酬638嘅時候咧，其實中間有一段時間咧就進行一個偷跳。呢個偷跳係做咩咧？我哋嘅偷跳咧就日日喺麗晶匿埋一個角落頭，咁就咧由呢個公關公司去預計各種嘅問題。係咪而家最興流啊？唱高散貨啊？係咪褪軚啊？係咪退休啊？係咪賣盤啊？係咪乜啊咁？我哋預備咗1000條問題。咁呢個就嚟翻工未翻工嘅主席咧，就日日呢一個角落頭嗰度 drill 日日喺度練習。好啦，呢間公司咧就由於做得唔錯，做得幾好，就引起一個同行嘅垂涎。咁呢個同行咧就出重金去收購呢間公司。咁收購嘅時候咧，標準收購手法咧，我哋就話留一手，即係話譬如你10億就俾咗9億你先，留翻1億咧就你啲所有嘢交妥啊，做好咗佢先俾你。好啦，咁通常嗰啲留1年啊，留幾多年咧咁點不知咧？呢個哥哥咧就係提早啊，好似提早咗6個月咧就找埋條尾數，咁就稱呢個公司咧係一個5星級嘅公司，管理非常良好。咁呢個人咧就係叫張國榮，係建滔化工嘅張國榮。咁我講呢個故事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喂，換個主席，換個 CEO 真係咁簡單咩？中間有好多細節。嗱，從來我都講啦，你哋嘅編劇去到編啲鬥爭啊，好多嘢勉勉強強都仲成事。嗱，另一套咧《金色森林》咧，差唔多係完全冇錯，但係咧去到《新聞女王2》咧，一去到揀主席呢個位咧，就全部即係咧錯漏百出。咁我覺得咁樣嘅結局咧，實在有啲令人失望。我重新講過，就係話做得最好嘅係華晨嘅《歲月風雲》。咁如果你哋唔明嘅，咁我勉勉強強都叫 TVB 舊顧問啊。咁你可以問翻我係點樣做，或者圈中人好多都識答到你。呢啲情節咧係唔應該喺個電視劇嗰度出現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就訂閱我哋私相授受啦。若果撳埋個鐘仔呢，我哋逢有新片呢，都會即時通知你嘅。下條片再見啦。